Hello，大家好啊！咁樣咧就會介紹一個咧俄羅斯海漂子嘅原石蜜蠟原石嚟㗎吓，咁佢打落翻上嚟咧係咁樣咧就直接打孔穿就係咁樣嘅咋嚇，因為咧佢係海啦，咁所以佢表面咧就可以會打磨到咧自己天然嘅打磨啊嚇，咁但係咧當然啦，你個表皮亦都會見到啊，佢係一個天然嘅。一睇呢個貨主咧，就係我成日都會入開嘅貨主嚟嘅。呢個我好中意佢嘅貨啊，但係咧呢個 size 啊比較，因為唔係好多你要挑到欖形啦。仲要佢係原石啦嚇，原本就係咁冇改造過啦，仲要配合個大細嘅話咧就比較難嘅嚇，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咧拼到一條，所以點解成日啲貨咧都係一條一條嘅咧，就冇成盤嘅嚇，咁咧就一條嘅嚇，但係咧我就15cm 手圍。咁你第一個決定啦，15cm 手圍內啦。如果有粗啲唔緊要㗎，你呢個好適合做 DIY 你可以擺啲隔珠或者成你做 DIY 佢，做個 DIY 佢好靚，因為呢個原石非常之靚，每一粒差唔多咁均勻，咁同埋都蠟質亦都比較都幾實下嚇，咁雖然咧佢咧就呢個比較細條，但係佢個珠嘅 size 都 OK 唔細嘅嚇。以海料嚟講嚇，海料講平時嗰啲咧就比較細嘅嚇。咁咧海料俾大家睇下咩叫做海漂子先嚇。因為點解每次我拍片咧都要講咧？因為有新客嘅嘛嚇，有新客唔知，熟客就知啦嚇咁樣。咁我就所以咧每一次咧熟客都會聽到，點解你每條片都要重複一啲嘅説話？因為有新客喎，有啲唔識嘅客戶，咁經常咧咁拍片可以講清楚啲，咁去讓佢哋會知道啲，對我有信心多啲嚇。咁咧呢個咧就係啦，咁佢哋都有拉繩嘅，佢哋咧就歐洲嗰啲代代相傳都係攞琥珀蜜蠟落去第一帶嗰邊立陶宛嗰邊咁樣波羅的海咁樣一紮烏克蘭咁圍住個海嗰一帶咁樣咁呢個係加陵格勒咁樣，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遊客咧去到個海嗰頭咧就鬧因為咧俄羅斯呢頭咧係全部國有嘅嚇，咁佢都係咧由拉繩咧先至可以鬧啦。表皮見到佢嘅風化紋嘅，係咪呢啲表皮見到佢風化紋呢啲都係實嘅蜜蠟嚟㗎，實崩崩嘅蜜蠟原石海漂天然，佢自己已經係啦執翻嚟嘅，咁執到咁大粒係好難㗎我。好難嘅，你平時咧，你嗰啲執碎呢啲實崩崩嘅蜜蠟啦白漂花蜜蠟呢啲咧就年份咧比較耐啲嘅啦，喺嗰個海床嗰頭咧，呢啲嘅年份咧就比較耐啲啦，呢個咧就比較白啲，所以咧呢啲嘅肉咧多數裡面咧係會白黃色㗎係會有啲白色嘅係啦，呢啲就會老啲啦。呢啲就係白黃色嘅，咁所以有陣時候咧，我都講過，亦都介紹過啦。佢哋嘅皮係咁嘅顏色，佢嘅肉未必係同一個顏色嘅，因為蜜蠟咧，佢係裡面你拋咗佢個皮之後咧，佢有機會係白蜜蠟，越白越貴㗎。佢有啲話係好似黃色咁樣咁所以咧就唔係老嘅就唔同嘅，有啲老皮嗰啲咧就多數咧都係一樣嘅嗱。好似呢啲咁老嘅老到連你個皮你都知道佢都經歷過好多嘅風霜啦，係咪？再個年份更加會多啲。咁同埋呢一種嘅有啲係撲嘅感覺咧，佢呢啲咧就會係內外差唔多。即係以我嘅經驗咧，譬如話你好似呢啲咁實嘅蜜蠟，通常佢裡面咧多數咧都會係白漂花嘅蜜蠟嚟嘅。但係亦都試過係黑色嘅皮，紅黑色嗰啲咧，拋去咗皮之後咧，佢裡面咧都係白蜜蠟嚟㗎都係白蜜蠟嚟㗎，所以咧就唔一定係咪好似有啲人講話皮咁嘅色，裡面咁嘅色咧，咁你外表咧就係烤色㗎啦咁樣。咁我話俾你聽，我呢啲係純去天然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候你見到佢嗰個皮咧，佢係經歷風霜佢裡面咧可能咧都仍然係白色嘅都係白黃色咯。我哋通常叫蜜蠟都係叫
白蜜蠟啊咁樣嚇黃色。咁呢啲嘛，尤其是呢一粒，佢裡面一定係個圖嚇，你見啦，你刨咗之後咧，佢就係白蜜蠟黃噶啦，一定係。咁呢個咧非常之靚啊！呢個你用咗好耐先至可以拼到㗎嚇。咁亦都見到每一粒個 size 都唔同啦嚇。如果你覺得哇，我 size 要好咩嘅，你就嗱呢個大約係10.511嘅 mm 啦，呢個係11，大約12啦嚇。你見啦，每一粒11 11點幾，我攞最闊嗰個位㗎嚇12。我通常每一粒珠咧，我都係度最闊個位，我唔度最窄個位10咁樣嚇。每粒都唔同，因為咧佢係天然嘅，呢啲全部呢個係天然嘅嚇。咁呢個非常之經濟實惠抵啊，同埋靚一級品嚟㗎，乾淨一級品嘅海標紙。因為有陣時海料咧，佢都會夾雜咗其他嘅嘢㗎。Hello， 大家好啊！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咧，請你先訂閱。訂閱咗之後咧，我出片咧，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但係咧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咁咧跟住咧，你可以撳呢個影片，係啦，撳影片，影片咧就會好多，你可以去睇噶啦，睇任何一個。然之後點入去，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咧？因為通常 YouTube 咧佢嘅設定咧都係100幾至200幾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咧，就睇畫質畫質嗰頭進階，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4K 嘅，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你嘅電腦啦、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唔緊要噶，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佢就會褪後㗎啦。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佢就會向前㗎啦。好，當你縮翻個畫面咧，點翻出翻去呢一頭。出翻去呢一頭，好，跟住回翻去，咁咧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繼續往下碌噶啦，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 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如果咧想喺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